情細讀，管理住少，安全要顧，心入面只聽到一個數字。電梯門關鄰居細聲呼，使幾多先至叫做起步？純粹上門彈進一大戶，原來每戶要換15萬副。我愛香港，愛到公樓都冇眼望，一張通告叫我青春再供10年半堂，話係為我好，幫我屋企鋪斥發光，但我個戶口得幾下數字再多，還得起先至叫愛故鄉。我愛香港，我到終身可以捱過幾趟，你愛我幾多先要我討到最後一個？如果呢個叫做齊心守望，點解心裏面自成計數痛慌？茶餐廳裏20幾雲冰奶茶一杯，阿姐話細路哥買層樓本來就要貴，電視入面又係嗰啲開心置業廣告播，現實睇就沒啦，管理費加埋維修咗一度，老豆老母話當年晚就有個禍，而家長大00後都睇到貨，朋友話移民機票都俾唔起，笑住講笑笑到眼濕濕咁離場。我愛香港，愛到排隊都當係信仰，升降機壞咗慳到16樓都話習慣，話係為我好，幫我打造呢句榜樣，但我將戶口鋪1億1億再收光，為仲頂得幾耐先至叫？我愛香港，愛到肯幫你簽買加款幾趟，你愛我幾多先知邊度可以放手收檔？如果真係要用銀紙做牆，可唔可以留條路俾我望天一趟？走唔走企喺走廊度問風，少唔少對住電錶想講心思好長。喂，香港，你聽唔聽到我咁窮？又話屋企點解變到一半帳簿咁重？